想講講就係咧，我哋其實喺而家我哋由推出至今咧，即係大概4個禮拜到啦，我哋總共係已經係發放咗1.3億嘅澳門元嘅消費優惠券俾市民嘅，咁而核銷咗嘅咧有1.1億。咁就聯動嘅全澳消費大概係4.4億左右嘅。咁亦都想同馬耀鋒議員交代翻，就係之前你提到話嗰個受惠企業方面咧，其實喺我哋嘅數據嚟睇翻咧，零售業反而係佔多數嘅，係63%。咁餐飲業咧係只係佔27%嘅啫，喺核銷上面。咁所以其實喺成個分佈嚟講咧，都係以零售業為主啦。咁都馬議員都提到話，未來可唔可以喺即係喺長者立減嗰部分個情況，其實今次我想特別強調就係喺個300蚊係額外俾長者去一個消費立減嘅優惠嘅。如果長者佢用到手機嘅話，其實都係可以去重複去領取呢啲優惠。咁所以當然我哋未來如果係再推出呢啲計劃嘅時候，我哋會再去不斷咁去檢討嗰個情況啦。司長補充。